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，而家我哋春天咧有陣時覺得好攰啦，朝頭早起身咧個人咧好疲倦啦，或者係你覺得你個頸項啊、膊頭啊都覺得好辛苦、好重罪嘅時候咧，咁有啲乜嘢湯水可以幫大家，令到大家會精神啲咧？或者係令到大家喺呢個比較多嘅感冒時間，咁都會有啲舒緩嘅作用。咁所以我今日咧就幫大家揀咗個湯水。咁呢個湯水咧就好容易可以買到，亦都好容易做到嘅，就係一個叫做粉葛牛蒡嘅湯水。咁粉葛牛蒡嚟講咧，粉葛咧對我哋身體嘅，我哋有解肌嘅作用。咩叫解肌咧？你啲肌肉好疲倦、好疲勞嘅話咧，我哋食用呢一個食材或者係藥材嚟講咧，都會令到你舒緩嘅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食材啦。咁另外咧就牛蒡啦，牛蒡咧俾日本人咧就叫做人參嘅。咁因為咧佢可以增強體力、增強體能，可以抗到一啲病菌啊、感染啊咁。咁我哋知道而家有感冒嘅話，你都想將自己個體質增強噶嘛，咁所以呢兩個食材咧係我哋主要作用。咁濕嚟講咧喺身體咧最主要咧就會好重罪嘅，咁所以你成個人就會攰。咁我哋濕要去濕㗎，咁去濕裏邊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啲乜嘢嘅材料咧？去濕嘅材料咧，我哋用好多時用嘅就係赤小豆、扁豆，呢兩個咧係好好嘅拍檔嚟嘅。赤小豆、扁豆嚟講咧就可以驅除咗濕，因為本身嚟講咧，扁豆咧亦都有一啲氣嘅作用嘅，可以增強個氣分啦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就會去到濕，將啲濕驅出體外。咁要有力去推嘅，咁所以咧用赤小豆就加扁豆一齊用。咁赤小豆、扁豆咧亦都好容易買到啦，又係好容易嘅食材。咁呢個食材咧最重要就係你個赤小豆、扁豆，將佢洗乾淨。浸咗先，嗱，唔好就咁拎落去煲湯，因為咧個豆咧係比較實嘅。咁你浸咗之後咧，一陣間個味道又可以出到啦，個藥效又出到。咁你大概浸幾耐咧？個零鐘頭啦。你話我真係好趕嘅，咁你浸半個鐘頭都 OK 嘅。咁你係浸到耐啲咧，咁個味道咧可以濃郁啲嘅。咁啊，赤小豆、扁豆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除咗係咁之外，都想幫大家驅濕嘅力強啲嘅。你可以落埋一啲茯苓啦、陳皮啦，呢啲都係一啲好嘅食材。咁飲湯最重要就好味啦。咁好味嘅就拍檔啦，就係紅蘿蔔啊、豬展啊落去煲湯。咁呢個湯水要煲嘅時候咧，個材料因為比較實啊，我哋知道咧粉葛啊或者係牛蒡咧都係比較實嘅，咁所以煲嘅時間都比較耐少少嘅。大概你煲佢1個鐘頭9個字到啦，最多煲到2個鐘頭就夠㗎啦。咁啲材料嘅藥效就會出咗嚟。咁你飲嘅時候自己調味啦，唔好落太多鹽啊，少少鹽。咁食用嘅時候就成家大細都可以食用嘅，咁非常之好嘅一個健康嘅湯水。我想問下，頭先你話煲1個鐘頭零9個字啊，係全程都係大火煲定係會較翻中火㗎？通常咧，我哋煲湯水嘅話咧，都會係先用大火煲滾咗佢之後，咁就較翻細少少，用中火煲就得㗎啦。咁就唔使用到好細火嘅，用中火嚟煲啦。咁一定要見到佢滾得起，千祈唔好滾唔起啲湯啦嚇。有陣時咧，人哋煲湯咧，我見人哋有啲咧就冚埋個蓋，有啲咧又夾住兩隻筷子咧半個蓋。咁其實咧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分別就唔係好大嘅。有陣時煲湯咧，如果你用好多豆類去煲湯嘅話咧，有陣時會好容易滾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隔起少少啦。咁呢個食材咧，如果你要隔起少少，你咪揾個筷子啦。而家都好方便啫，係咪？揾支筷子隔起去，咁煲1個鐘頭9個字，2個鐘頭之內就 OK 㗎啦。反而咧，你可以將啲食材咧，我好建議切嘅時候切細件啲。咁因為你個體積細啲咧，嗰個味道就容易流出嚟。但係咧，以前咧煲老火湯咧，真係要講阿媽個年代啦，係咪？或者阿婆嘅年代咧，就成日同你講
煲3個鐘頭嘅老火湯，好好味。我都好承認嘅，越煲得耐咧，真係好味嘅。但係咧就要小心少少啊，因為咧好多食材咧煲得好耐嘅話咧，其實咧營養咧從嘅嘢精氣咧會流失嘅，咁反而仲會製作咗好多咧可能係嘌呤嘅。咁我哋唔係好建議咧喺老火湯水裏邊咧煲幾個鐘頭嘅，你喺度製造緊咧味精啊。咁所以不如咧，我哋就將啲食材切細少少，等佢個藥效或者味道比較容易滲出嚟。粉葛你切粒啦，你嗰個牛蒡切片啦，咁其實佢就好快溶出嚟噶啦。我諗牛蒡好多人都知嘅，有啲人士咧好中意飲牛蒡茶嘅。咁啊牛蒡咧可以切片之後曬乾之後咧，愛嚟沖茶飲，因為佢個香氣好夠。不過牛蒡咧，如果你係比較虛寒體質或者脾胃比較虛弱嘅話咧，食得太多嘅話咧，有機會咧會比較容易泄瀉嘅。咁所以牛蒡唔需要落得太多去用嘅。咁但係牛蒡本身嚟講有個好處嘅。我諗如果食一啲日本料理咧，我哋都成日食到牛蒡嘅，佢用漬牛蒡嘅，用一啲醬料去漬咗牛蒡，因為佢又好味啦，亦都係強身嘅。咁但係有少少令到腸食得太多，佢嘅纖維太多，咁就好容易咧。如果係比較腸胃比較虛弱咧，就會有少少泄瀉。如果係一個正常嘅冇所謂嘅嚇。咁食嘅時候，因為纖維比較硬啦，咁你見到咧日本整嘅牛蒡絲，佢會切咗佢去漬咗嚟食，咁就係因為令到你食嘅口感會好啲。牛蒡除咗煲湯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可以餸或者一齊炒嚟食㗎？可以嘅。你愛嚟切薄少少嗱，記得唔好一嚿嚿咁樣整，切薄咗去愛嚟炒啦，炒肉片啦，加啲蔬菜落去，譬如你有西芹啊、紅蘿蔔啊，或者係鮮百合啊，俾啲肉片落去，相當好味，好食嘅。或者你自己喺屋企漬牛蒡咯，漬牛蒡嘅意思就係用醬油去浸泡啦、煮佢啦，咁呢個都係可以作為一個日常嘅餸菜嘅。將啲牛蒡你切咗絲，煮佢，用啲味淋啦，用啲醬油煮佢之後，擺喺碟之後，你揼啲曾經炒香咗嘅芝麻落去一齊食，你可以凍食㗎，呢個唔使一定熱食嘅，凍食都得嘅，咁又可以做開胃菜 OK 㗎。牛蒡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唔係乾貨嚟嘅，係新鮮㗎。哦，兩樣都有嘅。如果你要買乾貨泡茶飲用嘅，你喺一啲賣茶嘅地方、賣茶葉嘅地方買到乾品嘅牛蒡。咁另外咧就喺街市啦，或者超級市場裏邊買到嘅係新鮮牛蒡嘅。同埋頭先你提及嗰啲扁豆啦，因為我見到有一隻扁豆咧，好似好濃蛋咁樣㗎，有啲紅色、彩色點點點嗰啲咧。嗰個唔係扁豆嚟嘅，嗰啲係花豆嚟嘅。咁扁豆咧係白色嘅，咁白色嘅扁豆而家大部分你喺藥店買嘅扁豆咧，佢哋都經過炒咗，你會見到炒扁豆嘅。咁炒扁豆你會見到有啲粒狀嘅時候咧，有啲燶燶地嘅，嗰啲係炒過噶啦。咁炒咗之後咧，佢個寒性會係冇咗啦。咁係比較煲湯嘅時候，亦都炒過。嗰個豆腥味咧係少咗啦，咁係煲起湯上嚟好飲嘅。咁你就咁買翻嚟愛嚟煲湯得噶啦。赤小豆扁豆煲湯咧係可以去濕嘅，你身體又濕。咁而且香港咧濕嘅人咧相當之多嘅，真係你覺得疲勞嘅時候而家比較係仲係涼啦，咁到熱少少啦，你就可以將個材料改咗佢嘅。都係一個去濕湯，咁煲咩呢？就赤小豆扁豆，就煲老黃瓜，咁你可以濃味少少嘅煲豬骨啦。如果唔係濃味嘅，你咪煲翻豬展咯。咁係一個相當好嘅食材嚟嘅。咁有冇咩人係唔適宜飲呢個湯㗎？赤小豆扁豆就好少人唔適宜飲啦，一個比較平和體質嘅人飲用嘅，因為佢冇乜特別嘅藥效成分，令到人嘅身體有啲唔舒服嘅。咁大部分都飲得，但反而你愛嚟煲赤小豆扁豆嘅時候，老黃瓜呢，
咁就要諗一諗啦。因為老黃瓜係比較偏涼嘅，我哋通常去到夏天嘅時候飲用，因為佢可以清熱啊。咁如果係一啲體質比較弱嘅人啦，脾胃虛寒嘅人啦，甚至有啲孕婦啦，咁佢可能就唔啱食用。如果你話唔係啊，我係普通人嘅話，身體都健康嘅，就係有啲濕嘅，咁呢個湯水非常之甜美，大部分人可以飲用。知道最近咧天氣咧仲係好多時咧乍暖還寒啦，咁濕又好重啦，咁介紹大家咧可以煲一啲去濕嘅湯水。咁但係去濕嘅湯水咧，反而有啲人唔知道咩藥材係一啲去濕可以用嘅。咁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一啲去濕嘅藥材，去認識一下我哋可以利用呢啲藥材，或者你去生活無限係一個健康同醫療嘅資訊頻道，分享唔同嘅心理健康同營養運動嘅秘訣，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講解醫學知識。記得 follow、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如果有啲咩想知嘅健康主題，不妨留言俾我哋啊！